follow 朋友仔，好嘢搶先睇，我係細細粒。我係大嚿細細粒啊！你覺得最代表到香港嘅美食有啲咩呢？飲茶咯，無論幾點，香港都有茶飲，算唔算特色呢？原來喺小紅書裏邊最代表到香港文化嘅係呢間華嫂冰室啊，係嚟到香港必食嘅 No.1 啊！今日我哋大陸嘅朋友仔帶我哋尋找港人港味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下午茶都嗌到成千號，認真犀利啊！小紅書嘅威力真係唔嘢少啊！入到去大部分都係以卡位為主，而且佢都非常之善用每一個空間，完全清楚咁聽到隔離台講緊啲乜啊！人多嗰陣，絕對可以感受到香港嘅搭台文化。個場咁滿，隨時都限時用餐啊！嗱臨掃佢嘅 QR code 落單先，好緊張啊！等陣食得慢，會唔會俾人講㗎？本影片不含廣告成分，餐廳質素可升可跌，純粹自費實測食評，僅代表個人口感。我哋都係跟住必食榜推薦排名嚟叫嘢食啦。第一個出場嘅係檳城辣沙麵，單麵都成70蚊，裏面包咗塊豬扒同埋蛋，另外加送8蚊粉，8蚊有2塊咁大嘅午餐肉，仲係厚切，都幾抵喎，而且超大份啊，熱辣辣，聞落已經勁有食欲。煮開餸嘅人會同你講8蚊，你買到成盒午餐肉㗎啦。不過佢哋嘅沙爹都幾正宗，湯底嘅色水都幾濃，辣得嚟認真開胃，而且入邊嘅豆泡吸晒啲湯底，一咬落去喺個口度爆開，好滿足啊！我哋嘅朋友超級誇張啊，連個湯都飲晒啊！第二位出場嘅係沙爹牛麵，我同細粒就感覺普普通通啦。雖然牛肉都算多，但係個沙爹味就唔係好突出啦，同出邊普通茶餐廳個味冇咩分別啦。我覺得最服係呢個滑蛋叉燒飯咯，叉燒唔係厚切算數，一共得嗰6塊叉燒都算啦，唔係肥叉都冇所謂啊。但係你咪俾啲咁柴嘅人哋啊！大家再睇個蛋炒成咁，同滑蛋有咩拉褦呢？感覺出邊食個頹飯都好過佢喎。有冇諗過菠蘿包點解叫菠蘿包呢？唔知啊，好食咪得咯，咪好似老婆餅入邊冇老婆，雞仔餅入邊冇雞仔咁啫嘛。你望下菠蘿包金黃嘅表面，粒粒嘅脆皮，係咪好似個菠蘿呢？菠蘿包絕對係好有香港情懷嘅小食啊！我淨係望到個包皮有個好明顯嘅手指印咯，而且菠蘿包我都係中意夾牛油多啲啊，夾蛋都算啦，夾嚿番茄濕滴滴真係唔識欣賞啦。我係比較好呢份鹹牛肉三文治呢，牛肉味都幾香，麵包外皮又鬆脆，食落真係幾有層次噶。普通紅豆冰就飲得多啦，呢杯鴛鴦紅豆冰感覺就幾特別，啲紅豆都好腍好甜，唔會好似阿大檸落啲紅豆咁，有一半都係硬嘅。而尖沙咀作為旅遊景點，好多時都要講普通話，但見啲姐姐盡量用煲冬瓜，好有耐性咁回應問題嘅，真係好抵讚啊！不過太多人等位啦，一見你食完，姐姐即刻執碟，嗱臨催你交台啦。感覺個餐廳點呢？咁多人未必會去啦，雖然個辣沙真心做得幾出色，但係條隊都唔知排幾耐，唔想逼咯。而且好明顯，餐廳都係做遊客生意，而大家又估下我哋呢幾樣嘢食咗幾錢呢？開估啦，係272蚊啊！咁大家又覺得值唔值呢？歡迎留言交流下喎。如果大家對呢類型完全冇業配、完全自費、絕對真實嘅食評有興趣嘅朋友仔，撳下隔離個啷啷，俾少少鼓勵我哋啦！你嘅支持係我哋創作落去嘅最大動力嚟㗎。如果有想我哋去探店嘅地方，都可以留言話過我哋聽喎。約實你，下條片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